早晨，今日就係盧溝坡度 Wish 萬能龍蘭，好大風啊！之後你知唔知點解我要攞住部 iPad？ 因為我覺得電話冇位啦 ，download 咗喺部 iPad 度啦，之後而家轉唔到個卡咁樣咯。之後佢同我講話咩電話登錄嘅話會取消咗之前嘅 record 定唔知點樣啦。之後我勁淆底咯，之後我而家要。但係好明顯就係睇 Wish 嘅人，勁青春洋溢。個貓貓，Go！勁 Q 啊個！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OK， 倒狗，我真係倒狗。想快充電啊，可以直接俾他，我都好想啊。唔係咯，完全唔知自己使咗錢咯。唔是我。拜拜。好。呢個冇嘅，呢個都冇嘅，唔準啊！呢個有到嘅，呢個全部冇。又係實佢，又係你哋啊！唉，係。お待ちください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有排水啊！我係咁一抽咯，但係抽得勁靚。呢個就係3張盤。誒，又係你啊！哦，唔是喎。哎呀，又係咩？邊個咧？哦，唔是喎。祝佢同貓啊！勁 Q 喎。OK。好，我分享下我嘅奇幻旅程。啱啱已經換咗一個呢個啦，之後咧行到半路啦，行咗200米都唔知有冇啦，發現唔見咗咯。之後咧，我 friend 抽到療杖啦，之後我又好辛苦咁樣換咗超換啦，之後超換再換到 Yushi 翻嚟，所以證實 Yushi 係屬於我嘅。係我哋點都會翻嚟。真真。好彩我哋唔係同搭咋，係啊，勁容易換咯，而家變咗。之後呢個係留多咗俾我個 friend， 呢個。之後我哋立牌啦，我哋有 Sakura 咩？咩 ？Sakura 個立牌唔見咗啊！我而家實時唔見嘢嚇，冇嘅。啱啱明明有嘅喎，唔係，真係冇咩？你望清楚啦。係啊，勁棘呢兩個人都。我哋係咪唔使食飯啊？其實冇喎，又跌咗嚇！仲要每次都係跌我跌完一個Sakura就跌咗一個 Yushi， 跌完 Yushi就到Sakura，真係唔見咗。嚇！速步揾得翻。一箱嘅奶，你勁多叉燒攞嚟，成排叉燒，仲有 Q 渣，然後仲有追星類嘅食物，追星類嘅食物袋，勁靚咯，勁靚，耶！我哋就係成功嘅追星類，耶！時間年又可以食，1年到年又可以食，超大力，超勁大力。你用2隻手，我皮音勁嘢咯，撲咗頭。
嘅湯湯。好唔好食？係咪？佢會冇咁多個，佢會冇咁油膩。好驚呢兩粒煲會着喺我而家。好味。我覺得呢啲就可能係主動拎出嚟幫你嘅預製菜。我本身諗住話咧，去便利店咧，唔係話有啲機械人係可以退水咁嘅。我諗住買嚟咁咪飲咗，但我完全唔記得咗。定係我哋依家有？我以為係飲完即係30分鐘後熱炒咁樣，所以我先諗住咁少先買。係聽日，但我聽日唔使見佢哋。係啊。唔緊要啦，順便都見佢哋。即係咁講。但我哋今日已經有足夠嘅行程。等一陣你會抽到入去。咁啲係啊，你一定會1分鐘interview中咗都唔知。你一定唔錯過我啲啊！一定會抽中，我 feel 到㗎啦。日勤，我哋嘅戰利品，片片就係佢日勤取你會中晒咯。最好係食西嘅。依家睇佢抽唔抽到，一定抽到咯！你抽一張，我抽你張。嚇！真係冇。我先睇，我先睇。係。係啊。跟落件。甩不了一點咧，落歐咗，落歐。Sorry， 同佢交談之際啦，佢已經進行下一個交易啦。佢又買1800啦，佢買咗。係啦，拜拜。睇下個天氣幾好，我哋嘅賭狗又翻咗嚟啦。說時快那時慢啊，真係，我又翻嚟啦。好，唉，落見，落見。拜拜。哇！原來係喺呢度啊！OK， 賭得好，賭得好。It's OK。好嘅，拜拜。恭喜！拜拜。入場到我咧，雖然我同我個 friend 係立見席啦，但我哋係2樓嘅立見席啦，之後仲要係30幾號咧，係勁前㗎咯。我等陣俾你睇下個視覺，係仲正過3樓嘅正中間啊個表，呢度勁正咯。我哋係2樓勁前咁樣，我哋係36、37啦，所以我哋係喺呢度咯，立見嘅呢度。佢完咗啦，佢都好短，佢仲短過 N 啦，得2個鐘左右啦。之後咧，但係咧好開心啊！睇啦，即係雖然我覺得係立見席啦，但係咧喺2樓叫做前排咯，所以就比想象中近啦。之後咧啱啱落嚟啦，仲有櫻花妹送嘅一個彩帶咯，因為日本有啲係有簽名、有印嘢嘅，所以就好開心。因為等緊我個 friend 係抽中咗 M&G， 所以我就要喺呢度乜的決得晒，勁開心。我想講咧，我把線咧個膠袋都俾我揈爛咗咯，記唔記得？
突晒出嚟，食到就係咁，就係咁。之後食埋飯就翻屋企。我哋揾緊影人生4格，我哋已經俾佢服咗一轉，依家揾緊第2轉。藍色耶！啊，我錢嘅男人糟糕！入得一下，好咯，我睇住。跌落嚟，跌落嚟。收翻去。Carbohydrate 失敗，人哋數一點辣蘇打，依家58分。哇！呢個圓骨。正常。即係我最愛嘅 lemon sour normal 咯，但係因為呢度佢都幾靚，所以我覺得好。佢環境唔錯，同埋佢平咯，佢真係勁平。我哋1串幾蚊都唔使咯。感謝你啊！唔錯嘅，仆街有啲飽，我食咗幾啖。仲有成堆嘢未食。早啲唔嗌啦。呢個雞皮係真雞皮咯，我唔中意真雞。有假雞皮都比較中意佢嗰間咧，佢個雞皮咧係真雞皮嚟嘅。我上次先知咯，佢係話大豆整。睇落係素嘅，呢個初戀。初戀啊！我個初戀啊！你要唔要試下初戀啊？係咪飲完會如沐春風咁？係啊。唔知有冇得剔勾㗎咧？呢杯嘢真係好撚好，可以必試咯。冇初戀，除非我嘅初戀係可以必試咯。Where is my 初戀？唉，嬲。OK，我哋完結。今日係 good day，你可唔可以俾個 good 出嚟？